喂，諸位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分三次命嘅。咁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弱肉強食之馬場風雲啊！Anyway，咁嘅話，咁馬場風雲咧就講馬啦，跑馬啦係咪啊？咁我炒嘢猛人咧今日咧星期三咧夜馬咧咁我好朋友KK 馬主咧有馬出咁希望佢拉頭馬啦Anyway， 咁講下咧馬場嗰啲風雲啦係咪咁我老實講呢排咧聽好多朋友講咧話即係明明咧買冷門嘅中咗咁譬如咁樣20幾30倍咁樣，哇突然間嚟講咧派咗錢冇一大橛收翻百零蚊咁呢情況咧呢2-3年咧都好普遍嘅咁根本嚟講咧咁我哋咧散戶咧同大戶對冚噶啦即係買馬係咪咁你話邊個專業就唔知啦係咪？散戶同埋大戶係咁講咁有時好奇怪嘅即係話一開閘嚟講咧，基本嚟講咧好多全部咧就停晒㗎啦，唔准投注咁好奇怪喎聽啲朋友講話，好似仲可以投注下咁嘅喎咁睇下邊個嗰啲電腦勁抽啲啦，係咪即係好撚似投資股票嗰啲啦，係咪啲基金吸引圖咁同我哋啲散戶對賭即係大家揾食咁解啫，係咪先咁入邊咧好鬼過癮嘅喎好撚似有啲無啦啦嗰啲馬咧跑來跑去包尾咁樣啦，係咪咁你知啦咁有時馬主問一問喂，馬調教師話掂唔撚掂呢個馬咁一般嚟講咧練馬師嚟講啦，調教師好撚曖昧講咧，可能得啩咁樣咯，係咪咁講咁最好咧就啲馬主咧買少少泥飛啦用啲走雞啦咁好似一隻荷花之星啦今日出啦咁我炒嘢猛人嗰日中咗啦係咪630幾蚊獨贏咁中埋啦孖寶啦過落去喜連勇敢啦係咪咁收幾千啦咁惠之 Q 我中喎嗰日咁幾百蚊300幾過落去200幾咁又收夾埋2條飛收10300啦係咪咁我120蚊本嘅啫我又唔會大賭嘅咁呢啲嚟講咧就賭錢以小博大嘅，我不嬲都咁樣平均住咁嗰日咧嚟講咧可能咧就食炸糊啦，唔出奇荷花之星係咪咁就唔知邊個贏啦咁大戶肯定係唔撚得噶啦，嗰場就輸噶啦大戶咁可能有啲散戶即係贏啦咁講咁我嗰日睇咧好似調教師咧好似唔係好開心咁喎，中撚咗呢場係咪先跑出嚟60幾倍係嘛？咁可能食炸糊啦係咪咁通常呢啲就周時都有噶啦，咁講咁好撚似嗰日2萬幾蚊嗰條連人位啦係咪咁好撚多食炸糊啦呢啲，基本咁呢咁撚冷嘅馬咧，大戶咧又好撚難咧就捉到嘅，呢啲咧都係啲散戶求撚期買10蚊切3局可能會中到係咪先咁如果冇冷門爆出嚟冇味道噶嘛係咪？散戶都唔屌你4步啦，成日熱門係咪梗係有啲冷門先過癮下噶嘛係咪有冷門嘅收心機賭下噶嘛中撚咗係咁講所以有冷有熱咧就正常嘅咁你冇話咩係咪先落得去場比賽啲馬咧就全部都有機會嘅，我認為狀態肯定係冇問題嘅咁你話咧屌你場得唔得轉得唔得咁樣見仁見智啦。咁我炒嘢猛人咧就對呢啲冇興趣嘅呢啲咩檔位路程我冇興趣我憑我自己肉眼睇邊隻馬狀態靚馬型靚咁OK 啦係咪咁血統要靚重要啦咁講咁最緊要咧我都認為咧馬狀態賭馬講狀態啫，馬匹好似人咁樣屌你老母係行步路都冇力幾撚高質素都冇撚用啦，係咁講所以嚟講賭馬就咁樣啦咁你話咧即係蠱唔蠱惑咧咁就見仁見智啦咁好撚多嗰啲騎手咧好撚蠱撚惑噶嘛係咪係嘛屌明明隻馬得㗎佢都唔撚得㗎屌你老母一開就包尾
無啦啦拉去內檔咁樣樣啊，坐死位咁嘛啊！屌你老母幾撚力都冇撚用啦，隻馬識飛都冇用啦，塞鳩住咗咁講啊！咁如果佢搏啊唔撚同咯喎，咁啊屌你老母一開就啊手撚住去大外檔啦嚇，蝕位都唔緊要啊！屌咁最緊要有馬出啊，有位出嚇，咁啊一到一轉就直路啊砰砰聲咁啊抽出嚟咁啊啊！咁啊係咁上啦，打鳩佢啦，咁樣啦嚇。咁啊有啲馬好撚奇撚怪喎，唔中意騎師打嘅喎，越打越縮個越褪嘅喎嚇。咁你咧啊馬咧同埋人騎手咧好撚急嘅要，如果唔撚急咧啊冇撚用嘅嚇。嗰啲馬譬如唔撚受邊嘅，唔中意打嘅，打佢越打越縮，係咪咁講啊？啊咁啊有啲馬咧推就搞撚掂啦，係咪咁講啊嚇？咁啊你留意下啦，好撚多馬推下贏嘅啦嚇，唔撚需要打嘅嚇。咁有啲騎師話：屌你老母閪！佢懶咪要打佢咯，打到佢跑為止咯嚇。咁啊好撚難講啊，見仁見智啦。咁我唔撚贊成搏命打嘅，係咪嚇？咁啊照計推下咁一邊下咧就 O K 嘅咁講啊嚇。所以嚟講咧就呢啲要騎手啊執生啦，但係好多騎手都唔撚識呢咁嘅閪嘢嘅嚇。咁啊莫雷拉加斯啦，係咪啊？應打打唔撚應打唔打噶嘛，推係咪？一般啲馬係習性係同一個騎師。要好撚急嘅，如果唔撚急啊，唔撚掂啊嚇！咁啊好撚似比例啦嚇，貓貓怪咁樣樣啦嚇，喵怪啊嘛，一出身馬爆冷啦嚇，博人聲係咪？好撚奇撚怪喎，爆咗射幾倍，唔知係咪馬主啊、馬師啊食撚炸糊喎嚇，咁跟住唔撚俾個博人聲騎喎嚇，跟住俾前黑騎手騎啊，影都冇喎，次次包尾翻嚟喎，係咁講啊嚇，所以要好撚急嘅同個騎師，如果唔撚急咧，乜撚都冇撚用嚇。咁大家自己分析下，大家心水唔撚同係咪啊？買都唔撚同係咪先啊？咁記住一樣嘢，咁我哋同大戶對賭嘅對冚嘅蠱惑實有蠱惑㗎啦乜嘢都蠱惑㗎啦係咪啊？投資咩都係啦咁好啦炒嘢猛人咧，同大家傾到呢度，分析到呢度啊今日我好朋友 KK 有馬出啦希望我收錢啦好啦，喐強食啊，喐強食好啦。拜拜。